今集短線團就會嚟到河源欣賞萬綠湖嘅景色，仲會入住當地嘅星級酒店，有個大露台俾你望景嘅喎，而且仲會享用酒店豐富嘅海鮮自助餐，10個唔同嘅養生礦物質湯泉俾你飲浸噶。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啊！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，最重要就係撳埋鐘仔搶先看，咁就可以睇到最新嘅影片噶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。今集就會介紹關鍵旅遊一個純玩2天團，就係去到河源嘅萬綠湖嗰邊嘅。呢個團最大嘅賣點就係大家可以任浸多個養生礦物質湯泉，成人嘅團費269蚊一位。如果你係星期六出發嘅話呢，成人團費係需要加多30蚊，即係299蚊。而小童團費就係每位239。宣傳單張裏邊都有提及到，如果呢個團呢，你係星期日至4出發嘅話，晚餐就會享用酒店嘅美斯貴妃雞宴。如果你係星期5或者星期6出發嘅話，咁啊恭喜你啦，因為呢酒店嗰邊會升級成為海鮮自助晚餐嘅。不過佢都有少少溫馨提示大家嘅。如果你係星期日至4出發嘅團呢，個團超過40人嘅話，都會升級成為酒店嘅海鮮自助晚餐嘅。出發當日早上嘅10點鐘，我就嚟到羅湖口岸呢邊嘅金洲港餐廳度集合。咁我哋今次呢係跟關鍵嘅6號旗，去到呢見到6號旗仔就同導遊嗰邊報到，導遊就會派發呢張貴賓點名卡，卡上面就會寫住你屬於第幾組、旅遊巴嘅車牌號碼同埋你坐旅遊巴嘅座號。最重要就有導遊嘅聯絡方法。導遊點好名齊晒人之後，就會帶我哋團友去到旅遊巴停泊處嗰度上車。我姓黃啊，三畫黃，全名嗌做係黃明全，咁呢個我全名啦。所以自細到大咧，就好多人話我名似阿姐啊，似汪明荃啊。但唔係特登去起啊，因為黃咧就一個姓氏，明咧就以前起名咧就輩份啊，名字輩啊，全咧就安全嘅意思啊，就咁起過嚟黃明荃。啱好阿姐又出名喎，就係好多人一見汪明荃到而家好多團友都係㗎，同事又係一見到汪明荃今日去邊度，汪明荃去邊都係咁嗌啊，好少嗌我真名係。關鍵嘅難度又嚟計，我算靚仔嗰種㗎啦，算靚㗎啦，係啊。我係關鍵嘅難度遊啊！我差唔多靚到前3名啦而家，即係人要有自信嚇，係啦，因為咧就關鍵咧就靚女係多嘅嚇，靚仔係比較少啲嚇，所以我都有可比性，唔單單3個難度遊嘅，我哋公司都好多男仔嘅，所以咧就係我呢一比咧就比到前邊去㗎啦。嗱，講到咁上下，導遊咧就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一支飲用水，仲有關鍵獨家送我哋1包靈芝茶嘅喎。早上11點半左右，旅遊巴就駛到去惠心長隆服務區，咁有10分鐘時間俾我哋去個洗手間鬆下腳咁樣嘅。去完服務區之後，旅遊巴就繼續出發去河源，跟住呢就係零食嘅試食環節啦。導遊就會派發幾款嘅零食俾大家試食嘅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你覺得啱食嘅話，先決定買唔買啦。咁導遊呢度呢都唔會強迫大家去購買嘅，純粹睇翻你自己個人需要去決定買唔買啦。我哋大概搭咗2個半鐘多啲嘅車程就嚟到河源呢邊啦。我哋嚟到河源第一樣嘢要做嘅就當然要醫肚啦。我哋就嚟到客賢農莊呢一間餐廳度食午飯嘅。我哋嚟到餐廳之前，導遊就喺車上面幫我哋編排好坐邊張台嘅。咁我今次呢就坐第4號台。餐廳職員就先上咗鯽魚魚丸湯俾我哋飲嘅。嗱，其實呢間餐廳都幾好嘅，佢有提供竹葉茶俾大家飲。咁中醫角度呢，竹葉茶有清熱解毒、生津止渴、利尿消腫等等嘅功效。跟住嘅菜式就係客家紅炆肉，呢餐嘅主角出嚟啦，就係呢一碟非遺客家鹽焗雞，仲有呢碟三寶，咁有扣肉、雞腎同埋河源肉丸子。呢邊我哋會見到脆肉瓜炒肉、炆腐竹、客家小炒魚乾、上湯娃娃菜、清炒時蔬、豉汁蒸水庫鯇魚。嗱，鯇魚比較多幼骨，所以食嘅時候都要小心啊。最後嘅飯後水果就係橙啦。其實大家如果食飽飯仲有少少時間嘅話呢，可以順便行下呢個河源特產嘅店鋪啊。佢就正喺客賢農莊呢一間餐廳入邊嘅。食飽飯之後，我哋大約搭咗半個鐘嘅車程就嚟到酒店呢度啦。呢個呢就係酒店嘅正門位置，我哋入到嚟就係酒店大堂。咁我哋團友就喺呢個酒店大堂度稍作休息，等候導遊辦理酒店嘅入住手續啊。
今次我哋入住嘅酒店係河源萬綠湖美斯威爾頓酒店。我哋喺酒店預訂平台上面啊，都見到呢間酒店嘅房價。嗱，見佢最優惠嘅價錢就係標準雙床房，398蚊人民幣一晚。咁呢個價錢大家可以當一個參考啦。攞咗房卡之後，第一件事就係即刻上嚟睇下間房點啦。今次我就入住酒店嘅2樓，係大床房嚟嘅。今次入住呢間房呢，就有60平咁大嘅，即係大約600尺到啊。嗱，呢間房近窗邊位置會有梳化床嘅，可以俾你坐低或者攤喺度休息。咁仲有張書台同埋辦公椅啊，其實都係俾大家買外賣嘅時候坐喺呢一張台度食嘢。原來房間裏邊嘅窗邊位置呢，係有個門打開，會有個露台喺度嘅。咁露台出邊呢，我哋會見到係一個園林嘅景色，而呢個露台都幾大下嘅。其實酒店都好貼心，我一入到嚟酒店房呢，已經見佢開着咗個電視機噶啦，仲要播住無線嘅翡翠台啊。喺房間入邊，我哋會見到有幾支嘅龍灰山泉飲用水。電視機下邊有個櫃嘅，我哋會見到電熱水壺，仲有個雪櫃仔嘅。最後仲有茶杯、水杯，仲有免費嘅咖啡粉、茶包提供俾大家。床頭櫃位置就有部電話，方便你同酒店職員聯絡嘅。而下邊呢，仲有房間用嘅拖鞋。呢間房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大床附近位置有張梳妝台俾你化妝扮靚嘅。嗱，床邊位置呢，就有啲燈掣，而房間嘅插頭呢，原來係3腳插頭嚟嘅。如果你唔記得帶充電器都唔緊要嘅，酒店呢有免費租借充電器同埋充電線嘅服務。咁我再過去另一邊睇下先，呢邊呢會見到有個衣櫃，而衣櫃入邊呢有個小型嘅保險箱。原來呢佢一共有2個衣櫃嘅，另一個衣櫃呢個收納量再多啲，而且會見到有浴袍同埋啲衣架提供嘅。夾喺2個衣櫃中間呢，原來有張凳仔可以俾你坐低着鞋用嘅。講咗咁耐，終於講下佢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呢空間都好大嘅，而且有浴缸俾大家浸浴噶。聽導遊講，原來我哋跟呢個團呢，本身間房呢係冇浴缸提供嘅，係咁啱我哋入住嘅時候，酒店供應情況 OK 啊，佢就安排咗我哋入住主樓呢一度啊，所以每間房都會有浴缸俾大家浸浴。而洗手盆呢，佢個台面空間都大嘅，呢度都有提供一次性嘅清潔用品，例如牙刷、牙膏、剃鬚刀等等嘅。當然呢，佢哋仲有提供風筒嘅。之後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淋浴間，咁淋浴間呢，佢哋有雨淋式花灑同埋手持式花灑。淋浴間仲有提供細細支嘅洗頭水、沐浴露同埋護髮素。最後呢個位置就係馬桶。酒店入邊有個室內游泳池嘅，如果大家想游水嘅話，記得跟團嘅時候帶埋泳帽同埋泳衣過嚟啦。而泳池隔籬就係健身房啦，健身房同埋泳池佢嘅開放時間由早上7點半去到晚上9點嘅。嗱，基於酒店附近呢，晚上係冇嘢行嘅關係啊，所以酒店有個24小時嘅無人便利店，基本必須嘅日用品食品飲品佢哋都有賣嘅。嗱，揀啱自己想要嘅貨品埋去嘟機俾錢就得噶啦。睇完酒店房同埋佢哋嘅設施之後咁我就出咗去酒店附近行下。咁原來酒店行去九里湖畔呢一個景點呢都好近嘅，行過去2-3分鐘就到噶啦。咁呢度其實都吸引到唔少嘅遊客同埋本地人過去觀光嘅。呢度有個石碑寫住萬綠湖國家濕地公園。其實呢度同時都係九里湖科普徑嘅起點。如果你真係想行晒成個科普徑嘅話，差唔多要用1日時間嘅。咁因為我哋今次係跟團嘅關係所以呢都唔會行呢條科普徑嘅，好純粹咁樣喺呢個位置欣賞下九里湖畔嘅湖景山色。咁我自己都用咗航拍機去拍一拍河源萬綠湖嘅景色俾大家欣賞下。下晝5點半，咁我就嚟返酒店嘅1樓，享用酒店嘅自助晚餐。供應時間係由晏晝5點半去到晚上9點嘅。
只要攞住酒店嘅房卡過嚟啊，就可以就座用餐噶啦。咁我哋講下有啲咩食先。首先我哋會見到海鮮冷盤嘅，有凍蝦啊、青口等等。隔籬就係壽司區，咁我哋會見到啊好多唔同款式嘅壽司擺咗喺度。除咗壽司之外，佢哋仲有刺身區嘅，會有餐廳嘅師傅啊即場切嗰啲刺身俾大家享用嘅。依家就冬季啦，所以酒店自助晚餐啊都有提供自助小火鍋嘅。咁有兩款嘅湯底，一個係辣嘅，一個就唔辣。呢度就係調味料區，可以自己自由配搭一啲調味料嘅。仲有唔同嘅肉類、蔬菜、菇菌等等嘅火鍋配料，就擺晒喺呢度啊，俾大家自助形式咁樣去攞。嗱，呢度呢有3款唔同嘅湯俾大家飲嘅，蟲草花燉烏雞湯、清補兩骨頭湯同埋生熟地骨頭湯嘅。呢度有幾款嘅肉類嘅，有燒鴨、叉燒等等嘅，仲有部機呢烤緊腸仔嘅。呢度我哋會見到牛扒、雞扒同埋唔同嘅魚類，因為呢度有個扒爐啊。佢就會煎呢度啲扒俾大家食嘅。當然仲有其他熱盤美食啦，有椒鹽蝦、椒鹽三文魚骨腩、葱油雞、燉鮑菇炒牛肉、滷水鴨、蘿蔔炆牛腩、客家黃酒炆豬手、甲魚土雞煲，仲有炒青菜，仲有意粉、揚州炒飯。呢度我哋會見到有幾款炸嘢食嘅，有炸香蕉、炸春卷、薯條同埋炸原味雞塊。嗱，佢哋餐廳嘅自助晚餐啊，仲有個麵檔嘅，咁有提供5款唔同種類嘅麵底，仲有蔬菜啊等等嘅配料俾大家自由配搭。呢度就係沙律同埋涼拌小菜區。涼拌小菜我哋會見到檸檬雞爪、泡椒魚皮同埋滷水拼盤等等嘅食物啊。再過少少呢，我哋會見到生果區，咁有提供6款唔同嘅生果嘅。而甜品區方面，我哋首先見到有4款口味嘅雪糕。冬季呢邊我哋會見到有4款嘅蛋糕同埋芒果布甸。呢度我哋仲見到士多啤梨布甸同埋焦糖布甸。咁佢哋仲有個朱古力噴泉啊，大家可以拎住棉花糖或者係水果啊點嚟食嘅。呢度呢仲有幾款嘅蛋糕啊、瑞士卷咁樣嘅。嗱，呢邊中式糖水我哋會見到陳皮紅豆沙同埋銀耳蓮子根。最後飲品區我哋首先會見到罐裝啤酒，同埋有咖啡機、果汁機等等嘅。食完酒店自助晚餐之後，咁我哋呢可以選擇啊行去酒店隔離嗰度浸湯泉嘅，開放時間由下晝4點半去到晚上12點。我哋浸湯泉呢都有啲注意事項需要知道嘅，我哋唔可以空肚或者食太飽去浸呢個湯泉嘅，同埋要記得呢補充水分啊。湯泉區入邊啊，都有好多大大小小嘅養生池俾大家任浸嘅。咁聽工作人員講啊，原來呢度嘅池呢唔係全部開放晒俾大家去浸嘅。咁我哋跟團嗰一晚呢，就開放咗10個嘅養生池俾大家浸。每個池呢都會話俾大家聽呢個池嘅名、主要嘅成分同埋功效。例如瘦烏池咁樣，主要成分就係瘦烏啦，具備補肝腎、益精血、強筋骨嘅功效。咁大家可以睇住呢啲資訊啊，去浸呢個養生湯泉。咁我哋今次呢係浸湯泉啊，同溫泉呢就有一定嘅分別嘅。溫泉本身嘅意思呢係由天然地熱所形成啊，需要符合地質、溫度同埋特定礦物質成分標準。而湯泉呢就係具備療愈功效，包含咗天然溫泉或者係人工加熱嘅溫水啊。兩者嘅分別就係在於啊佢個天然性同埋規模啦。最後呢個 SPA 中央池呢，係佢哋咁多個池之中最大嘅，不過可惜呢，就冇開放到俾大家去用啊。我哋浸湯泉浸到咁上下，可以享用佢哋嘅薑茶，補充下水分。咁呢度呢，都有更衣室同埋毛巾提供俾大家去用嘅，亦都有個免費小食生果區嘅，可以俾大家浸完湯池嘅時候喺度享用同埋休息一下。咁因為酒店附近呢，係冇任何嘅餐廳啊。所以如果你夜晚肚餓想食宵夜嘅話呢，嗌美團呢起碼等個幾鐘嘅。所以大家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同導遊嗰邊預先幫襯買呢一隻5指毛肚窯雞。嗱，雖然唔係話好大隻，但係個份量呢都足夠2至3人去享用。嗱，導遊呢邊呢都唔係話強制要大家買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有宵夜需要嘅話，咪同導遊嗰邊幫襯咯。
二朝早上嘅6點半，咁我哋就可以去返餐廳嘅1樓享用酒店自助早餐。供應嘅時間由早上6點半去到早上10點嘅。嗱，首先我哋會見到糕點區嘅，咁有幾款唔同嘅糕點。隔離我哋會見到河源豬柳，仲有煙肉片、咖喱薯仔同埋咖喱魚蛋嘅。早餐嘅腸仔、番薯、粟米啊，仲有白烚雞蛋，仲有啲炒菜嘅，仲有茄汁焗豆，仲有餃子、油炸鬼同埋炸春卷。呢度見到芝麻丸同埋炸香腸嘅。嗱，早餐如果你想食飯呢，呢度有揚州炒飯、三絲炒米粉。咁呢度呢，扒爐會見到廚師喺度不停煎緊蛋嘅。嗱，呢度有3款嘅粥啊，有白粥、皮蛋瘦肉粥同埋燕麥粥，仲有款湯飲嘅。嗱，如果你食粥呢唔想咁寡嘅話，呢度有腐乳啊、榨菜等等俾你調味嘅。喺另一邊我哋會見到有幾款嘅麵包，仲有原味蛋糕、朱古力蛋糕同埋果醬麵包。如果你係中意食方包嘅話，呢度有提供2款嘅，一款係白方包，另一款係燕麥方包。呢度呢仲有部控包機添嘅。酒店嘅自助早餐仲有提供沙律同埋生果嘅。生果呢就提供呢3款嘅選擇。最後就睇埋佢哋飲品區啦，佢哋有提供熱牛奶，同埋有穀物早餐俾大家加落去熱牛奶度享用嘅。咁早餐我當然呢就要飲翻杯咖啡啦。呢度呢有即磨咖啡機嘅，亦都有部果汁機同埋汽水機，仲有熱水同埋熱茶提供嘅。咁我哋食完早餐可以翻上酒店房度休息，然後12點鐘呢先退房嘅。退房之後呢，有1個鐘俾大家自行用膳啊，因為呢個團呢第2日嘅午餐就冇包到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好似我咁樣由酒店行去新港碼頭嗰邊揾餐廳食飯，順便可以欣賞下新港碼頭嘅景色。由酒店行去新港碼頭呢邊呢，個路程10分鐘都唔使啊。碼頭呢邊呢，其實都有啲檔口賣一啲乾貨嘅，例如鹹魚啊、臘肉咁樣。咁價錢嗰度呢，佢又未必標明嘅，所以你都要自己再去問佢哋嘅。碼頭呢邊都有幾間嘅餐廳，主要都係食農家菜啊、河鮮咁樣嘅。咁我就走咗去呢間食啊，叫做林香樓。咁我就經美團買咗佢哋2人餐啊，183蚊，就會有幾道嘅客家菜。首先呢，就先嚟咗呢個湯啊，叫做特色手工魚丸湯。呢個湯裏邊啊都幾多嘅手工魚蛋啊，同埋加咗啲蛋花喺度嘅，魚蛋食落去都好彈牙爽口嘅。之後就係佢哋招牌菜手撕鹽焗雞。咁原來呢個菜式呢，係佢哋餐廳網友推薦嘅第1名啊。咁呢個手撕雞呢，佢都撕得幾大件嘅，食落去呢個雞味都好濃郁啊。而且佢係因為鹽焗雞嘅關係，所以你會食到啲鹹香喺度嘅。不過呢，就有啲乾真真啊，所以建議大家食嘅時候呢，可以點埋佢嘅醬汁一齊去享用。呢個餐仲有客家煎釀豆腐食嘅，個豆腐都幾大嚿啊。最後仲有炒龍加蔬菜，同埋有2份嘅白飯啊。食飽飯之後就行翻酒店嗰度上車，準備出發第2日嘅行程。咁唔使半個鐘車程，我哋就嚟到太平古街呢度啦。太平古街呢度呢，感覺有啲似深圳嘅東門啊，因為呢度呢，好多賣衫賣波鞋嘅鋪頭，亦都有啲小店賣嘢飲賣嘢食。咁我哋喺度呢，就自由活動1個鐘，有啲團友呢，就頭先嗰餐飯冇食到，變咗就留翻喺太平古街呢邊食啊，因為呢邊食嘢比較平啲啊，20零蚊就醫飽個肚啦。呢度有個叫古街小吃嘅地方，有啲似東門嘅美食街咁樣嘅，就集中咗一啲賣嘢食嘅小店。如果大家跟呢個團呢，想平平地食餐飯嘅話，可以留肚啊，嚟到呢度食嘢喎。咁大家喺度買完嘢食啊，就可以集中坐喺度食嘢啦。呢條古街仲有糖水店嘅，不過佢就冇寫明價錢啦，所以大家入去食嘅時候要睇清楚價錢。佢哋仲有啲連鎖嘅餐廳，例如塔斯丁中國漢堡、蒙自園米線。嘢飲方面呢，仲有瑞幸咖啡、可斯克新加坡鮮奶茶。太平古街呢度仲有好多檔口賣生果嘅，仲有賣即榨甘蔗汁嘅車仔檔，呢度一支呢就5蚊。其實太平古街出邊呢條馬路都好多嘅車仔檔嘅，係擺賣啲熟食生果咁樣嘅喎。
但係大家要留意啦，行出去呢條馬路呢，就要小心車輛啊，因為呢邊車輛出入都比較多啲嘅。太平古街斜對面啊，仲有個街市嘅，叫做元城中心市場，乾貨濕貨都齊啊。咁如果大家冇興趣去太平古街嘅話，可以行下街市嘅。呢度普遍嘅貨品啊都明碼實價。如果大家呢時間仲係好充裕嘅話，可以呢慢慢行一轉，自己買之前啊格一格價先，同埋睇清楚啊佢攞俾你嘅生果係咪真係靚仔啊？咁我自己呢都試過出過事啦，就喺內地嗰啲生果度買嘢啦，見佢面嗰啲生果好靚仔嘅，但到俾錢呢，佢幫我執嗰啲生果係另一回事啊，唔係爛呢，就係霉晒啊！但係當我發現嘅時候啊，已經急急腳上咗車啦，所以大家呢，現場睇清楚係最穩陣啊，最保障自己嘅做法。如果行街市都唔啱你自己嘅話，咁我就建議大家可以行呢個伊家衛服裝百貨批發城。佢一共樓高3層啊，佢有賣唔同嘅衫褲鞋襪、日用品、廚具等等嘅。見佢啲拖鞋啊、鞋啊都係10蚊對啫喎。咁呢度啲衫褲啊都有唔同各款嘅優惠啊。咁有啲呢直情打夠半價俾你嘅。樓上呢度啊仲有特價嘅男裝、女裝、童裝嘅衫褲，見佢最平19蚊件啫，款式都唔少噶喎。呢邊仲誇張啊，毛巾啊、牙刷、漱口盅啊，1蚊雞一件。嗱，呢度呢仲會見到限時搶購2蚊雞一個碗啊，仲有3蚊雞嘅款。咁因為呢度呢實在太多嘢啦，真係不能盡錄，建議大家親身嚟一轉，睇下有冇筍嘢執啦。無論係停邊度都好啦，都會停20分鐘嘅。因為車如果唔係驚塞車，到時唔夠時間嘅。因為而家所有車唔能夠超直接行駛4個鐘係唔可以嘅。4個鐘內一定係要唞20分鐘。呢個其實係講車休息。其實保證都係要師傅有休息嘅啫。車咧就因為佢唔會攰噶嘛，主要係人要攰，所以一般咧就以4個鐘內咁師傅停20分鐘，其實係能夠緩解到啲疲勞嘅精神咯。係啦，再按正常計啦，咁啊翻到去預啦最順暢嘅，咁啊預我哋預到5點半鐘啦，咁啊先會去到羅湖嘅嚇。晏晝嘅4點鐘，旅遊巴就嚟到惠森長隆服務區，咁喺呢度停留20分鐘，俾大家去下洗手間休息下嘅。晚上嘅6點鐘左右，我哋就嚟到羅湖口岸解散。咁有啲團友呢會選擇喺深圳灣口岸嗰邊解散。咁啊，視乎你自己個人需要啦，因為個車程呢比起羅湖要多1個鐘嘅。咁我哋就行返去羅湖口岸嗰邊過關返香港啦。最後就想講下今次呢個團嘅費用，每人嘅團費269蚊，每日嘅導遊費係80蚊。2日加埋就係160蚊，所以每人嘅費用啊係429蚊嘅。最後大家報團嘅時候，旅行社可能會徵收你嘅保險費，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強制要加嘅，就根據翻你自己個人情況去決定啦。如果呢一個人報名嘅話，係需要收房差費用嘅，而呢個房差費用係幾多，就需要向旅行社職員查詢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